我哋而家喺金寶餐廳睇下呢個醬爆蝦丸，係咪真係會爆汁？睇下，哇，好多汁入邊都唔知乜嚟。咩咬咧就會成身都係㗎啦。試下啦，試下啦。搞得哇流晒出嚟啦！好，你諗住點咧嚇？咁樣，你咁樣會跌晒出嚟喎。咁咪就咁食咯。好啦，食啦食啦。係好困難嘅食呢個嘢。好，好熱。好熱啊！好冇味啊蛋？好味。咩味啊？咪蝦丸味。哦，呢個就係醬爆蝦丸啦。一流票。好，拜拜。